我係2025年澳門嘅傑出青年，我喺度多謝各位網友支持我嘅，我非常感謝。我想請問一下中央國家嗰個負責頒發獎金同埋獎狀因為我就係全世界大網紅即係網在香港財務公司應該財務公司負責嘅，就唔知我啲獎狀寄咗嚟澳門未咧？或者寄咗上飛機未能到，可唔可以話一聲俾我聽853澳門85363388776。如果你個手機係外國嘅，要打853；如果係跨域嗰啲咧，都要打853嘅啦。如果喺澳門手機打咧，就633887776得嘅啦。就馮錦堂我個微信嗰張號就8786唔該嘅，盡可能你或者通知我一聲。咪神機喎，咁你或者通知我聲幾時寄，即係幾時寄到我屋企就係再其次，影音部咧同我講嘢嗰啲咧太多啦，嗰啲講説話嗰啲，即係同我講嘢嗰啲咧，全部都重複嘅，10幾廿次都係一樣嗰個題材嚟嘅即係同我講嘢唔使講多嘅，你講一次我就明白晒嘅，個個都係重複又重複。開頭咧就話好大件事咩講下又係嗰啲咁舊嘢，我聽得多啦厭。你講啲新鮮嘢真係有緊急嘅，你緊急咪俾個電話我咯，咁我咪開機睇咯，係嘛？你講埋晒啲重複又重複，冇意思嘅，我都知嘅。所以其實我又冇話咗好多次嘅啦，我無兒無女㗎，成日話我啲孩子啲仔女有人冇認係我個仔姓馮嘅喎，你係佢爸爸喎，真係我邊有仔認真親戚都冇好知心朋友一個都冇即係我話冇想黐埋嚟我都已經廢咗幾個㗎啦，黐出埋嚟就黐飲黐食。跟住冇幾耐佢認為我真係好有錢嗰隻，有冇硬要揾着數啦？咁嗰啲我話微信都刪咗佢啦，都費事來往啦。呢啲叫做損友所以我朋友冇個嘅，知心啲都冇嘅。頭先加咗微信我都洗咗佢，費事嗰啲真正好人真係好少，好難揾到嘅啫。呢個微信嗰度咧，可唔可以同我問國家中央嗰度負責頒獎啲獎狀同埋啲獎金俾我，幾時到我手可唔可以同我查一查馬雲同埋嗰個成日見我嘅啦，嗰幾個同我追國家啦
因為時間十日前我俾佢話喺 Facebook 係咪係影音部嗰度，佢話即刻盡快簽埋啲有啲罰嗰啲辦我嗰啲要罰金噶嘛，個罰金都好多錢啊！哇，好多錢啊！嗰度即係要賠俾我咁你有冇啲員工可唔可以通知我啊？或者俾個電話我啦，你成日都唔俾個電話我嘅你個電話我又冇，想同你傾偈又唔得，你個個都咁神秘嘅，一個標心真係咁神秘都有嘅，又講個好 friend 又話保護我咁你應該俾個電話我嘛，我個電話你知唔知啊？853即係喺大陸打電話嚟，85363388776就馮錦棠，我隨時覆機嘅你邊一個到啦？用音樂所有員工都可以通知我嘅，咁啊只有你同我講，我就冇同你講，我都冇機會同你講，我講你都聽唔到啦，係嘛？所以其實咧，我奉勸嗰啲影音號嗰啲暫時我又唔知咩人啦，暫時佢做網友啦，我出嘅言論咧，最好就唔好翻我版啦，翻版咯，你將佢拎出去賣，或者同人哋攞錢，嗰啲係刑事罪嚟㗎，要坐監㗎，冇價值㗎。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經歷同埋思想㗎嘛，你可以將你辛苦嘅經歷過啲階段辛苦，你咪將個故事寫上去咯。咁你可能會成為大紅王你唔使話要抄人噶嘛，一班人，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思想啊嘛，應該會有唔同年紀，一定經歷過啲困難㗎啦，你咪將啲困難寫上去咯，話俾大家聽咯，話點樣奮鬥咁咪好咯。而家全世界係法治時代乜嘢都講法律嘅，唔係好得幾十年前揸把刀走去斬死啲10個8個咁就發達啦，做大佬啦咁，或者揸支槍走去射人打劫銀行打劫金鋪，好似要坐10幾20年監嘅，無謂其實每一個人咧都有生存嘅空間嘅，睇你點諗嘅啫。你有打工仔嘅人工少啲，而家大陸最低4000蚊好似以前係萬幾蚊嘅，千幾年5、6年前上海製衣廠嗰啲咁嘅啲師傅都萬幾蚊人工一個月。而家上海執晒笠啦，咁而家多數都係做啲食物店嗰啲樓面嗰啲4000蚊，咁你夠使啲咪盡量慳啦。有啲不良嗜好食煙嗰啲就戒咗佢啦，飲酒嗰啲又唔好飲啦，戒咗佢。嗰啲不良習慣戒咗佢，就千祈唔好賭錢，賭錢賭錢講真就呃人嘅，冇得揚嘅。你100萬個人入去100萬個人都係輸嘅，冇一個揚嘅，揚到你翻轉頭你都輸翻得嘅，輸到借埋第二窿，爭幾千萬要走佬，
走佬就唔係好嘅，你索性報案自首坐監，我判你幾年㗎，幾年監你翻出嚟咪堂堂正正咯。你走佬就10幾廿年，唉，走佬就好凄涼㗎，人哋生疏又俾人蝦你又唔知，你又冇青春，又唔係你個地頭，係嘛？咁你做埋晒呢個嘅做乜嘢？呢啲叫知法犯法，你都唔諗個後果嘅，所以其次我講講澳門現在嘅租務條例咧，真係好不公平嘅。嗰啲法律咧，7日唔交租就要拆鎖，住宅又咁，鋪頭又係咁，7日唔交租咧就拆鎖，開門搬嘢。好啦，呢一樣嘢咧，識得法律嘅人咧，你搬走咗嘅嘢先，或者做啱個住客病咗入咗醫院，好啦，或者佢屋企有成1000萬喺度現金，話你搬走晒嗰啲嘢喎，嗰陣時啊話你爆格啦，話你打劫啊，咁你個業主咪要坐監啊？要諗個後果啫嘛。租樓嘅人咧唔係話冇錢嘅，尤其是今日嘅環境咧，租樓就好過買樓啦。租樓幾千蚊幾千蚊，一買一層樓幾百萬，你交租你交幾十年都未夠幾百萬啦，係嘛？而家又唔係買樓嘅時候，遲幾年啦就買樓啦，啲鋪頭咧，啲租金就唔加嘅，10萬加到你50萬、100萬，加到嗰啲鋪頭執笠。而家澳門政府啲立法議員咧，當年嘅我講過啦，係啲有錢佬、地產佬夾埋啲立法議員齊喂，啲租務條例，俄國年代啲法律對我哋不利嘅喎，佢立條法律啦，改晒佢啦，鋪位啊又唔加，個業主個鋪位想收回咧，就唔理你裝修咗1000萬好幾千萬，冇得賠償嘅。咁佢話收翻1年或者2年後收翻，佢裝修咗千幾萬，咁收翻你嘅業主咪賺千幾萬？呢啲係唔公平噶嘛！呢一定要補搬遷費噶嘛，裝修費都要搬啦，大佬。人哋諗住長做噶嘛，起碼做10嚟20年。你做你諗住佢好生意10萬加佢20萬，20萬佢頂唔上噶啦嘛，係嘛？咁你租戶條例就要保障翻啲鋪頭。裝修咗幾多，即係唔係話要你冇裝修都要，應該都補多少搬遷費嘅，唔多唔少都有啲裝修100幾廿萬嗰啲，而家100幾廿萬都唔係錢啦，好濕碎100幾廿萬，係嘛？咁你嘅立法議員嗰度租務條例一定要全部更改啊！啲住宅又係2000蚊加到3000蚊、5000，3000加到5000，好啦，租務條例話7日唔交租就拆鎖開門，收翻你嘅又冇得，我裝修咗幾十萬落去，佢收翻又冇得補翻俾我，冇裝修費幾十萬，我裝修咗幾十萬落去，咁佢又應該要補翻
裝修費嘅錢俾我，聲明裝修費要補翻，咁就你啦啊！租務條例一定要新嗰啲全部要一定要取消晒啊！你新嘅租務條例，澳門人係最怕事嘅。你立啲咩法律咧通過咧，澳門人就都唔理你嘅。你話啲政府話點就點，有錢派啊，開心啦！冇錢派啊，算啦，冇錢派算啦。澳門人就係咁嘅心態嘅，都唔係我覺得香港有班中嘈你嘅而家，有咩特首做啲嘢唔啱，真係投訴你㗎，集體投訴你㗎。澳門就冇，澳門而家冇呢啲咁嘅嘢啦，冇話示威啊嗰啲，即係除非你即係趕絕晒澳門人啦，啲法律啊差唔多上澳門人全部死晒啦，咁嗰啲人就反抗啦，咁你個話事人就犯法啦，唔係麻煩啦，唔係麻煩啫，你收翻教翻掂嗰班人，你都頭都請埋啦，再其次嗰啲第8條法律啊，你個話事人一定取消佢啦。橫掂起咗咁幾千棟空置嘅樓，擺喺度養老鼠，你都唔俾啲弱勢市民居住，我都唔知你點諗嘅。我聽聞啦，咋，唔關我事啊。房屋局嗰啲啊，你想攞社屋啊？好容易啫，你乜職員？你俾10萬蚊現金佢，天日你就批攞到㗎啦。我以前有個 friend 去做咧，佢咁就賺咗幾千萬，不過佢而家退咗休，呢啲冇得追㗎，佢叻仔啊！嗰10萬1000個你係幾錢啊？嗰啲做第2班交易嗰啲，好似真係發達啦嗰啲啫，嗰啲財路嚟嘅啫，嗰個公務局嗰啲又係財路嚟嘅，房屋局嘅財路，公務局又係財路，公務局嗰啲就係應該要揾廉政公署監管佢，睇下有冇啲裝修工程各項有冇貪污嗰啲咁啊？廉政公署應該要做嘢㗎。澳門而家都存在㗎呢啲咁嘅嘢，即係澳門人我諗都冇幾多人夠膽講呢啲咁嘅嘢，係我夠膽講嘅嘢。我喺門家幾十年，我僆仔都已經識嘢，幾歲大都識嘢。我幾歲就喺江門，我係毛主席啲同志，嗰陣時日本仔又搶嘢，又強姦啲婦，自己人啦啲女人。我舅父係做遊擊隊嘅，死咗啦。咁佢俾一支槍我，佢教識我開槍。我見個勢色唔對喎，開槍打死個日本仔啦，冇罪㗎。戰爭啊嘛，佢入屋強姦人喎，又攞晒啲嘢喎，咁打死咗佢喎。座位後我哋出邊係有個大花園啊，係種水瓜種菜好大噶嘛。再其次有間廟，間廟咧就好多嗰啲死咗人啲棺材啊。嗰陣時啲死咗人咧唔葬地下嘅，幾十副棺材喺間廟入邊嘅，嗰間廟入邊有古靈精怪乜嘢，不過細時我又唔驚嘅，我乜都唔驚嘅，咁呢啲嘢就冇講啦，過咗去就算啦，
啊，咁啊，希望你政府可能下啲民生啊，嗰啲長者嗰啲社保金啦，應該俾到足夠嘅使用。而家邊係夠使用啫？都唔夠開支，交租你交你7、8千，係嘛？所以社屋你又話咁又唔得，咁又唔得，即係把條法律棘住，係嘛？咁你我都話成年嘅咯喎，呢樣嘢真係，你個話事人都好似唔聽咁嘅。阿何一成喺度嗰時，我都已經講㗎啦，最少第8條啦，法律啦咁。啊，北會啲人啊，可能對自己有利益啦，你個個攞晒嗰啲社保，咁啊市面啲樓啊冇人買啦。嗰班大老細做地產嗰啲，唔係想你啲人攞嗰啲屋住，想你啲人攞幾百萬，供30年，即係供到你死為止，唔食飯你都要供樓噶啦。呢啲係叫做剝削市民嘅利益，嗰啲地產佬諗出嚟嘅。咁啊做生意好難講，梗係為自己着想啦，但係要顧住下啲市民㗎嘛。而家揾食好難啦，各行各業都你唔改個租務條例啦，我諗真係澳門街有7、8成都要執笠嘅。起碼都啲橫街窄巷都話3、4萬，最平都話1萬幾，你做咩生意啊？我建議咧就最旺嗰啲地區啦，高士德新馬路啊、南灣區即係旺嘅地啦，啲租金咧最多頂到1萬蚊租，或者你有幾萬尺嗰啲就唔同啦，嗰啲或者3、4萬租啦。啲住宅嗰啲普通嚟講，兩房一廳啊，你只限3000蚊，合作嘅簽5年，聲明不准拆鎖除非3個月都唔交租啦，咁你就可以去行政大樓嗰度報，哇！我住客3個月都唔交租喎，咁我自己想收翻，咁行政大樓會幫助你噶啦嘛，咁個住客就唔啱啦，咁我哋由3個月都唔交租啫，如果你病嘅，你咪打個電話俾業主，我病喺山頂醫院啊，咁咯，咁你限制嗰啲租務條例咧，咁澳門嗰啲空鋪咧就會租晒嘅，你仲要立一條一定做到澳門繁榮嘅法律，所有全路嘅鋪位，你租唔出咧，1個月就罰你10萬，或者10萬啦，或者100萬啦，100萬嚇死佢啦！聲5000蚊都租出嚟，話1個月不如1個月啊，一個月罰100萬喎，空置樓宇喎，空置鋪位喎，業主係驚噶嘛，係嘛？你立條乜法例唔係唔合理㗎，合理㗎，因為你要研究下澳門嘅做營商嘅環境，就係交租金搞到佢執笠啫嘛。你冇賣得5、6萬、10幾20萬，你做咩生意啊？賣落粉啊？賣落粉都賺唔到嘅錢啦！而家販毒要坐監噶嘛？你除非賣假嘢啦，假嘅化妝品啦，假嘅食物啦，鞋又假乜，跟住成間鋪啲嘢都係假噶啦。咁嗰啲就好賺啦，100蚊賺你80蚊啊，佢翻嚟20蚊嘅啫。
但係嗰啲就係犯法㗎，海關又查到你㗎，係嘛？唔得㗎嘛！你要做正行正當就賺唔到幾錢㗎咋？我哋以前做生意啊，賣 CD 啊，攞貨翻嚟啊，90蚊一隻啊，港幣啊，賣100蚊葡幣一隻啫，賺幾蚊一隻嘅啫。我就博個銷量多，款款都賣，行嗰啲款款都賣幾百隻嘅。你話點做啊？就貴租點做啊？以前係平租啊，1200蚊2、3千，300蚊租啦咁，幾百蚊租咋？大鋪頭當街多，300蚊租，佢而家幾萬，你點做啊？係嘛？要研究下個社會環境點解咁惡劣咧？點解啲人做生意做唔長咧？就落去啲租務條例唔得啊！新嘅租務條例全部要改過晒佢即係唔好話跟翻葡國年代啦，跟翻葡國年代梗好啦。咁你特區又冇理由跟葡國㗎嘛？咁你咪差唔多近乎葡國嘅條例照我咁嘅意思咧，就澳門咧就繁榮下，一定繁榮啊！要立埋住宅樓宇就不能空置1個月，斷月計，1個月罰10萬，2個月罰20萬，半年就罰你60萬。咁呢業主就驚啦，2000蚊、3000蚊去做啦，費事不義罰款呢啲係啲業主造成嘅啫嘛。個市面環境唔好就係啲業主造成。啲租貴，咁租貴你立法會有權去討論㗎嘛？你話事人攞下打，要顧市做生意市民喎，咁貴租點嘢啊？啲老人家收嗰啲會啊，敬老金都未夠交租啊！咁呢啲係唔啱噶嘛？申請死屋你係900幾條件，嗰樣又唔得，嗰樣又唔得，嗰樣又唔得，行幾百次都唔得，咁你點為市民服務啊？講實啦，講真啦，有知識嘅人啊！根本政府咧，市民就係政府嘅老闆嚟嘅。你唔好會錯意，做立法議員就大晒啦，市民先係大晒啊！我哋唔納稅，你邊有錢啊？政府邊有錢啊？我本人納稅啊，幾十年啊，起碼都納咗幾千萬啊，幾千萬啊！我以前啲生意做到好大㗎，做到全澳門都我做晒咁滯嘅，咁而家就冇得做啦，我嗰行就落後㗎啦，淘汰㗎啦，冇得做㗎啦，睇環境啦。但係如果你話啲租金平啊，幾千蚊租啊，或者1萬蚊租啊，咁地方旺嗰啲我開翻幾間嘅。我10間8間，間間唔同生意，一間就做正牌嘅中藥材，一間就做正牌嘅西藥店，一間咧就做呢個特定嘅時裝店，平價嘅幾蚊件嘅啫，咁大眾化啦，但係就大陸貨。就唔係冇牌貨，咁嗰啲生意就可以做啦，即係做生意要忠實，就唔好呃人，貨不對版。而家啲麵包鋪出蠱惑啊！以前啲麵包好一磅包好厚嘅，而家切得一半薄賴晒嘅，啲錢又收咁多，唔應該啊嘛！邊間唔好講啊？呢啲講出嚟影響佢啊嘛！
咁你政府要負責人喂，你啲材料自己出品，咩份量咧？你賣幾多錢？一離譜嘅，可能10蚊啊賺到你8蚊，10蚊賺你8蚊喎，正行正當喎，唔係犯法喎，但係佢偷工減料啊！真係咁唔得嘅呢啲咁希望影音號啲人咧，可唔可以講俾佢聽我啲獎狀啊、勳章啊、啲獎金啊幾時到啊？你盡快或者俾佢電話我啦。如果唔係就我或者呼籲國家中央財政部啦，先幾日講過啊，佢話即刻寄啦，即刻寄嘅如果就係先幾日都未打風啊，上飛喺北京嚟澳門都係幾個鐘頭啫，應該今日都到，應該今日到你同我跟一跟啦，馬雲先生，馬雲知邊個㗎啦？以前係阿里巴巴個大老細嚟㗎嘛，而家或者唔係啦，唔該你係咁先。